呢條題目咧，咁佢就涉及到有兩架列車嘅，咁啊一快一慢，一長一短啦。咁我就先話呢個長嘅，咁長嗰架咧其實係慢車嚟嘅，咁呢個叫 S 啦。咁一架短車，快車嚟嘅，咁就叫做 F 啦。咁啊，佢哋係逆方向行駛啦。咁而最重要嘅一點咧，就係佢哋唔係喺同一條軌道度行駛嘅，咁即係咁樣就冇乜問題啦，就唔會炒車啦。咁然後呢條題目呢就問到話，如果喺車上面嘅人，咁喺車上面當然會有人啦，咁喺車上面嘅人，咁如果望到隔離嗰架車，咁經過自己窗口，即係經過幾耐啦，咁然後問返對面嗰架車嘅上面嘅另外一條友啦，咁究竟有望到呢一架車究竟行咗幾耐呢，咁問一類問一啲咁樣嘅問題嘅。咁呢條問題呢就涉及到一個概念嘅，咁就係一個相對速度嘅概念。嗱，先講講啊，呢一條問題咧，咁其實佢嘅數學咧就唔係好難嘅，咁但係又有一啲概念嘅嘢就要講一講。咁呢個當然就係啱啱提到嘅相對速度啦。咁相對速度講緊嘅係咩咧？咁就係講緊呢度有一個距離啦。咁呢度我當係有一個，你當係就係成條路軌咁長嘅距離啦。咁有兩架車啦，一架就係 S， 一架 S， 一架係 F 啦。咁佢哋本身就喺開始點度出發啦。咁然後反方向行駛啊嘛。咁例如如果過咗相同嘅時間，相同嘅時間之下，我當係一個鐘咁啦。咁 S 咁由於佢行得慢，可能一個鐘咧，一個鐘之後架車先至會行到喺呢度喎。咁呢個就係 S 新嘅位置啦。咁 F 呢個快車嚟㗎嘛，一個鐘之後可能就行咗嚟呢度啦。呢個就係 F 嘅位置啦。咁咧，佢哋嘅距離當然，即係佢哋兩個之間嘅距離當然就係縮短咗啦，比之前。咁然後咧，我哋就例如要計下佢哋究竟幾耐之後會搣到咧。咁我哋可以點樣計呢？咁問題嚟啦，咁相對速度究竟係啲咩嘢嚟嘅呢？咁亦即係由於佢哋兩架車，實際上呢佢哋兩架車係逆向行駛㗎嘛，咁即係呢架車喺呢度行，咁呢架車喺呢度行啦，當然。咁但係呢我哋當由於我哋呢條問題就問話喺架車上面嘅人，咁見到嘅景色會係點㗎嘛，咁我哋就當然要代入去呢一個人嘅位置，咁然後就睇隔離嗰架車啦，係咪？咁呢一個人嘅位置呢點樣解釋呢？佢如果例如唔望出去呢架車出面嘅風景嘅話呢，咁佢基本上就比較難去估計到究竟架車可以行得幾快嘅。咁簡單啲講，例如如果你可以坐喺一架比較舒服嘅子彈火車咁啦，咁佢可以行得好快喎，咁但係你入面嘅人可以點講，可能些微感受到或者完全感受唔到啦。咁喺呢度我哋唔刻意計較咁嚴謹嘅物理啦。咁我當呢條友感受唔到呢架車嘅速度嘅，咁既然係咁嘅話，咁就當呢一點係靜止㗎啦。咁如果用呢一個靜止嘅視野嘅話，咁呢架車究竟會等於行幾快呢？咁就會等於呢架車行嘅速度，就即係 VF 啦，就減呢一架車嘅速度，即係 VS 喎。咁由於減，亦即係要反翻轉嘅方向啦。咁簡單啲講咧，咁啊，亦即係 VF。加 VS 啦，咁呢度咧其實涉及到好多嘅物理嘅，咁但係我哋今次咧由於係逆向行駛嘅關係，咁暫時就講住咁多先啦，咁就呢一個咧就係、是、一個相對速度嘅概念，咁日後如果有機會再講到物理嘅話，我先再深入講一講究竟相對速度啊嗰類嘢嘅物理係點嘅，咁呢、這個亦都係咧，咁當然就係偉大嘅相對論嘅基礎啦，咁但係當然相對論之後讀到嘅話，就會講到關於其他維數空間嘅物體，咁就未必係距離嘅。咁呢啲都係有機會再講啦。咁但係今次咧就講住相對速度先啦。咁就解到相對速度咧，
其實就係等於喺架車上面嘅人停咗喺度，咁然後咧就睇到對面嗰架車究竟行幾快嘅，呢、這個就係相對速度啦。然後咧，記住啊，實際上咧係兩架車都喐緊嘅。然後我哋就可以睇睇啦，我哋當然知道相對速度之後就可以解決呢一條問題啦。在當了解了相對速度這個概念之後呢，當然大家需要知道的，如果我是在快車上面的人呢，就當是快車的速度不變，究竟慢車會用多快的速度駛過來呢，就是當然就是剛剛之前講過，就是兩個速度相加，這裡呢我叻一個叫 U 一個叫 V 的，它駛過來的速度當然就是 U 加 V 啦，是不是？但是由於相對嘛，咁相對而言，如果我係喺呢一架慢車上面嘅人咧，咁究竟睇一睇架快車又會用幾快嘅速度逆駛啦，咁啊過埋嚟嘅，咁佢嘅速度咧，其實都係呢兩個速度加埋一快一慢加埋，亦即係又係 U 加 V 喎，咁所以其實兩個相對速度係一樣嘅，咁呢個就係今次呢一條題目解題嘅關鍵啦。咁係咁嘅話咧，我哋就可以知道呢兩個速度加埋先啦，呢兩個速度加埋，即係 U 加 V 咧，等於啲咩咧？速度就等於呢個距離除以呢個時間嘅。咁距離係咩咧？首先睇一睇喺慢車入邊見到快車喺窗口逗留嘅時間係6秒啦。咁喺快車喺窗口逗留嘅時間，亦即係架快車的長度咯，咁快車的長度咧，咁啊要睇翻啦，呢個係關於中文的問題啦。咁架快車的長度咧，咁啊就係前面嗰、那個，由於呢度有分別啊嘛，咁呢啲都係中文問題嘅啫。咁架快車就係長150米嘅，咁而逗留嘅時間係6秒，咁我哋就可以知道呢一個相對速度咧，就係150/6嘅。咁所以呢嚿嘢咧，總共就等於25 meter per second， 咁即係每一秒入面呢，咁呢兩架車嘅距離呢就縮短咗25米啦。而然後由於倒返轉，之前講過話由於相對速度係你相對嘅嗰兩者一齊睇嘅話呢係一模一樣嘅，咁係咁嘅話呢，即係我哋將會用返嘅都係呢一個速度啦。咁而由於今次的視野咧，就是我個人企喺架快車度，即係啱啱呢個人企。如果你仲記得嗰個圖嘅話，啱啱個人咧就企右手邊呢架車度，就望翻呢一架長車究竟經過個窗口經過幾耐嘅。咁長車咧又要用到長車佢個長度啦，亦即係200米嘅。咁今次咧，我哋又要計翻佢嘅時間啊嘛。咁啊，時間就會等於距離除以呢個速度啦，咁距離咧就係成架長車有幾長，就係200米，咁啊除以速度啦，呢啲全部都係 SI unit standard 嘅，咁啊相對速度就係25 meter per second， 咁即係200除以25啦，咁呢個一除開嚟咧，咁就等於8秒啦，咁呢個咧就係呢一條題嘅答案啦。嗱，咁你見到啱啱都講咗啦，佢嘅數學其實係好簡單嘅。咁但係要搞清楚相對速度呢一個概念咧，就可能需要花少少時間啦。咁然後寫翻個答咧，咁呢條題目做完啦。